上嚟嘅燒乳豬，平時好少，係因為咧通常都係飲喜酒嘅時候先食呢味嘅。咁啲少人結婚啊，繼續食呢個乳豬，因為咧呢擺耐咗唔好嘅。燒肉咧攞翻去再炒翻都得，乳豬咧就千祈唔好擺太耐。哎呀，卡位嚟喎，可以睇到下邊咁多人咯。呢個 K11 計幾好喎嚇，唔似啊隔離嗰啲 K11天河嗰啲咧，都唔知喺度賣乜嘅。其實佢呢度都係現燒嘅，呢度都唔差，都係現燒嘅嚇。燒鵝妹有啲農家菜風味咁咯。交關嘅喎，我睇到個價錢啊，東風路啊，竟然少咗好多車啊！係啊，而家晏晝差唔多4係啊，點半啊。哇！真係呢個車流真係爽到咩咁啊！平時塞車塞到死，跟住我哋而家去番禺啊，食燒鵝啊，冇錯，好多人喺高速公路嗰度，我哋就反其道而行。係啦，我哋就喺市區啊，去到番禺。係啊，喺廣州玩算啦。哇！原來天河呢邊塞啦，越秀區冇塞車真係。哇！塞成咁啊！唉，真係賺早咗啦！你睇下上面塞到定晒。原先我哋應該行上邊嗰度嘅，但係咧啱先塞住咗，唔知點解。原來呢個巴士同救護的撞咗。大時大節都會撞，咁少車都會撞。唉，成個立交都塞住，暈低真係。我哋前邊往右轉啊！落溪大橋，我哋過番禺啊，食燒鵝。咁啊就其實都係淨係天河嗰邊塞車嘅啫。就係之後嗰度壞車咧一陣仔啫嘛。係啊，嗰度又壞車咁，都好順暢。國慶喺廣州，車又唔係少，但係順暢。係啊，即係講明平時幾惡劣。真係少咗好多車啊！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終於幾日冇開車，今日開車啊！我哋嚟食燒鵝，裏邊有冇位冇就坐外邊咯。而家啱夠唔掂啫。人哋咧喺外省啊，專程要揸車嚟廣州食燒鵝，我哋好彩啦嚇，就揸咗9個字車就嚟到呢度食燒鵝。呢度係番禺中村啊。中村站打。咁咧呢邊咧最出名呢度啊，就最出名食嘅燒鵝啦、燒排骨啦嗰啲嘅，呢啲叫農家菜咧，就喺裏邊咁樣煮好，咪攞出嚟咯。食咗農家菜咧，就係真材實料同埋份量夠大啊！咁啊呢個咁嘅9肚魚好似幾好喎，仲有花肉，買就唔算係勁大啊！嗱，荔枝柴燒鵝71蚊一例啊！咁啊燒排骨又有嘅，今次唔燒排骨試下，我想試下呢個啫。哇，就咪128一例，貴啲喎嚇！之外仲有滷水掌翼啦、滷水拼盤啦，湯好飲啊嗬！仲有河蝦依家冇咯。河蝦唔係依家食嘅，咁啊仲有好多五柳蛋啊、酸菜大腸、禾蟲焗雞蛋啊，仲有白灼鵝腸，每天供應有限。哇，都係真材實料嗰啲粵菜咯，糖醋排骨有菠蘿嘅啦，啱先我都見到啦。鵝掌翼鹽焗係嘛？係啊，三個肉就係啊，又好似多啲。你冇理由唔食燒鵝同埋乳豬咯，好唔好啊？2味。我想要呢個同乳豬咁樣得唔得？難咯，咁咪唔食燒鵝咯。燒鵝上次都食過。上次食過燒鵝，因為我哋今次上次冇食乳豬啊。你想唔想食乳豬啊？都係菜嚟㗎嘛。上嚟嘅燒乳豬，平時好少，係因為咧通常都係飲喜酒嘅時候先食呢味嘅。咁啲少人結婚係啊，同埋身邊嘅朋友其實啲年紀都過晒要結婚嘅。好正。即係40幾歲嚟結婚咧，少啲咁啊，所以咧就好耐未食過燒乳豬啦。咁啊懷舊嘅做法咧就係一定係有砂糖，仲要唔係沖咖啡嗰啲砂糖咯，嚇
通常我哋會咁樣兩樣點一點佢咁樣食嘅。啊，燒鵝你上次食過，燒乳豬未食過，超正，好卜卜。啊，好好食啊！係嘛？好好食啊！好耐未食過啦，其一。第二又真好食啦嚇，脆卜卜嘅上面嗰層乳豬皮啊！哇，好耐未食過咁新鮮。新鮮啊嘛！而且咧，通常你飲起酒咧，佢乳豬咧，即係唔好講話唔好，但係咧真係啲太多植素啊，所以咧佢會搞到唔係好新鮮啊！呢個就唔同啦。連呢部分都好食。以前係好多嘅，後來有啲豬啊貴咗咧，物價高咁啊少咗好多。好味。好味啊！雖然價錢比較貴，但係真好食。但係乳豬唔平㗎，500幾蚊㗎。係啊，乳豬唔平啊。呢度啊，幾多隻啊？哇！去拜山啊！而家都唔捨得買乳豬啊！係就係拜山先有。買燒豬咋？拜山都少啊！有嫁女咁先至乳豬啊，點少少個？呢個係咩？南乳啊！要食埋嗰層肥膏嘅，佢唔係好肥，好油膩啊，好難以入口嗰種味道嘅。哇，好！辣椒非常好，大家想食下燒乳豬翻嚟試下呢度，呢個好真。好正喎！呢個好。呢個正。仲有豬頭添，500蚊一隻啊！係啊，佢成500蚊一隻㗎，你即係有咩嘅400冇幾多嚟㗎咋？係啊，去嗰啲去下邊嗰啲村食咪有啊，但係都唔係平嘅，唔平嘅。跟手送上嚟咧就係呢一個砂糖好食啲。呢一個咧就比較農家菜做法係嘛，佢咧係會撒啲豉油上去嘅，嗱粗犷啲㗎嘛，揚上去。平時我哋咧去餐廳食嗰啲咧就齊整啲嘅嚇，呢個近期食過最辣嘅嚇，好辣，可能要叫汽水添。好似炒黃雜咯。好嘢味。其實食落都幾好食嘅，同埋裏邊嗰啲肉咧都幾真材實料嘅，豬肉滑嚟嘅，唔係鯪魚肉嚟嘅今次。好啊，可能我啱第一啖係辣啲嘅嚇。有雕嗰啲銀啊，雕嗰啲辣椒銀啊。俾佢停啊嚇，繼續食呢個乳豬，因為咧呢擺耐咗唔好嘅。燒肉咧攞翻去再炒翻都得，乳豬咧就千祈唔好擺太落。哎呀！你喺出邊食係嘛？哇！呢嚿係最好食嘅。點啲呢啲叫咩醬咧？應該甜醬嚟㗎係嘛？海鮮醬，用海鮮醬同埋有個唔係碗，有個碟。咁咧一半咧就擺嗰啲醬嘅，一半咧就擺砂糖嘅咁嘅。咁然之後後尾咧就慳啲功夫咧，有啲鋪頭咧就會攞2個碗細嗰啲碗啊，細飯碗拜神咁咪攞嚟裝嘅，咪可以擺多啲咯。而家咧就別緻啲啊嚇，攞個豉油碟，嗰啲皮好脆，拎走啦。唔係不是我們的。好，就係呢個啦。呢個咧就係又係呢度嘅招牌菜啊，燒排骨，蜜汁燒排骨。咁咧仲有燒鵝嘅。喺度咧同大家講個古仔啊，因為都係啲同學講我聽啦，我啲同事喺從化，又有啲喺東莞嘅，咁佢哋對燒鵝或者荔枝柴都係好有研究嘅。咁咧佢哋都講，確實有好多餐廳係會用荔枝柴去燒鵝或者燒排骨。有冇香味係有，
但係個目的唔係要啲香味，而係啲柴好燒啲啊。所以好多餐廳咧，佢哋久而久之咧就會俾客人認為有荔枝柴嘅燒鵝咧就有香味。你話有冇咧？都唔係冇，唔係冇。不過咧，其實佢哋攞荔枝柴咧，目的係為咗襟燒啲嘅啫。咁呢個只其一，其二，亦都咧之前咧有啲唔係好懂嘅人咧就講啊話，邊有咁多荔枝柴？真係唔好意思，真係有好多嘅荔枝柴。因為咧荔枝其實生得好快，而且佢每年咧要斬啊，咁咪聚到嗰啲，尤其大年啦，譬如今年咁聚爛啲果大，聚爛啲枝唔得㗎。咁佢真係會有啲木啊、柴啊，柴同木又唔同嘅咩？咁啊柴啊攞嚟燒，好多人收嘅嚇，真㗎呢個係。好食個燒魚卷落嚟咧，到呢個啦，哇！好似嗰啲美國西部牛仔嗰啲燒嗰啲叫咩燒咩肉啊？好似燒牛肉咁嘅樣嘅喎，裏邊慢烤咁啊！係啊，呢個係細份嚟嘅，仲要係48定唔知40喎，我唔係好記得啦。咁下邊有啲蜜糖汁咯，應該麥芽糖嚟嘅，我估啊，係咪荔枝柴唔重要啊？仲要係咧，佢係會有一種煙熏過嘅香味啊，但係又未去到話好似太爺雞嗰啲咁濃味，因為有啲人受唔到啊，我啊受到啊，好香，但係咧又唔會話好悶嗰種感覺。啲肉裏邊啲汁水都夠多，睇嚟今日咁樣點都好喎，因為燒鵝咧。唔係話呢度唔靚啊，喺外邊都食得到，接近水平，燒鵝都好食。但係燒鵝啊，因為我哋成日食啦，埋出邊比較多。係。你好似呢個乳豬啊，出邊唔係成日有。係。我點解點呢個乳豬㗎？燒排骨，佢呢啲係蜜糖嚟㗎嘛？應該係麥芽糖啩，我估，唔知係蜜糖麥芽糖，好食。我哋廣州人咧都係咁為食嘅，專程開車過嚟。去到節假咧，唔單止淨係我哋係咁，好多人都係咁嘅。尤其有，因為我哋唔需要話揸好遠車翻老街，喎，個老家就喺呢度嘅。有人揸車出去，譬如話我哋啱先出門口見到隔離屋阿趙生咁，阿趙生話去邊話中山啊？中山食咩話？佢話蟹啊，食蟹係食蟹。佢話原先諗住今日去嘅，睇過都係遲啲先嚇。咁你話要揸車翻去探親嘅，咁冇辦法㗎，塞都要㗎啦，係咪？冇話翻鄉下嗰啲。係啊，冇嘅。有翻鄉下就翻下。佢哋大佬啊，即係做咁辛苦，8月15就團圓㗎嘛，梗係要翻去啊。今年走咗好多車啊。係啊，今年感覺路上車唔多。先頭開車過嚟都係天河嗰度塞咗一陣，因為嗰度撞車撞到前面嘅的士佬，咁所以先至咁樣。我哋都覺得，如果係要去嘅，都可能未必出去外邊今年，但係就高速免費咯。免費又好鬼吸引。繼續食呢條燒排骨軟骨嗰部分喎，呢嚿好食啊！嗱，呢度有少少燶嘅。食兩餐嘅。我食兩餐啊，通宵同我食。又抵食，果然不錯啊！感覺上次個燒排骨好似冇今次咁好。咩啊？上次燒排骨可能上次食咗燒鵝啊。燒鵝，點解你唔寫過嘅？嗰個咩嚟㗎？好食啊！試下先。牛啊！哦，酸蘿蔔，係喎。冇錯，幾好。繼續。點都未夠，已經冇位啦。嗰個就係叫早啲出。係啊，早出嚟4點出門口，咁咪食到燒鵝。不過咧嗱，即係就算咁講咧，呢度冇位咧，其實番禺就有好多嘅嚇。呢度唔食咧，第間都有。呢個酸蘿蔔，好開胃啊！因為你食呢啲咧，畢竟都係燒烤嘢啊。咁我配翻呢一個。呢個真係絕，呢個真係。雖然佢價格係比較貴，但係真係冇其他地方。同埋乳豬喎，大家記住啊！
外省邊度有啲啊？外省係大鑊燉嘅啫嘛，係啊係咪？咁佢凍啊嘛，冇辦法嘅。凍咪煮埋一堆咯。你如果呢啲菜喺外省咁樣擺凍咗，邊個食先？停咗啊！係啊，所以佢一定要嗰個打邊爐嗰種，冇錯冇錯冇錯，佢一定有個爐咁樣，或者全部擺埋一齊。呢啲係環境決定咗噶嘛。阿志怡，你幫我推打開。不過我哋廣東人咧，到冬天啊都打邊爐啦，係咪？好味。不過講緊嘅乳豬有時拜山都未試過，好冇？拜山係燒肉或者叫做燒豬。唔係有燒豬都有燒豬，燒乳豬好少啊。有嗰年買過唔得。好味，咁帶大家翻嚟試下啦。不過咧，仲有啊，琴日上一集上一日嘅時候咧，我哋咪去上下九步行街之前，哇熱到我哋兩個嘢不得之了。咁原來咧嗰度有個美食節嘅，我哋都有觀眾去咗啊。原來佢話都幾開心啦，但係就對於我哋嚟講咧，就覺得即係睇過幾次都係嗰啲餐廳嚟嘅啫。此其一，其二咧實在太熱啦。咁但係咧，今日就好翻啲。今日我哋隻晏咗出嚟咧，啱先條車落嚟嘅時候咧，都感覺到有啲涼風吹埋嚟嚇咁咯。早晚會好啲嘅，中午啊真係實在好熱你都做。繼續食。咁同埋呢度咧，佢哋係有冷氣嘅，同埋有風扇喺上邊咯。食飽飽啦嚇，咁大家如果上嚟嘅話，又驚冇位咁打呢個電話就真係幾火爆嘅。現場就係咁啦，咁啊都坐到滿晒㗎啦，可能我老細收埋一兩張台喺裏邊啊，唔知啦嚇。哇！啲湯咁吸引啊！我飲過一次。我哋飲過係，不過而家天氣太熱啦，不必啦嚇。實在誇張，早啲嚟啊，好嘢食啊，係咪？係啊，嗰邊半戶我都坐成咁啦。喺度等位喎，係好食嘅，呢個係真嘅嚇。咁啊，既然係得番禺，冇理由咁早翻屋企啊。我哋咧就有兩個地方去。第一個咧，我哋會先去K11先，因為新開張啊，咁去睇下啦。如果完 K11之後覺得，哎呀又唔好玩喎，又冇癮喎，都係咁嘅啫。咁我哋咧就會去直村夜市嚇。咁如果 K11 好玩好多嘢睇嘅咧，我哋就唔係留翻下次先去直村夜市先，咪揼下機會啦。就係停車場停到悶。實在厲害！如果想嚟呢度食嘢嘅話，咁咧最近地鐵站謝村，咁你地鐵站出嚟，你諗住行過嚟咧，我就非常之唔建議㗎嚇。4分鐘，揸車都要4分鐘啦，但係就真係唔遠，你喺度打架車過嚟，標都唔使跳，係嘛？2.5公里啊！如果你由地鐵過嚟呢度，謝村啊，冇錯。呢度咧離廣州南站又好近嘅，好多人咧嚟之前咧，坐高鐵走之前咧。就過嚟食個靚燒鵝咁咯，可能就係幾公里咯。好方便嘅。好方便啊！呢邊係祈福嗰啲巴士啊。咁就算各位觀眾去到祈福，我啊知道啊深圳灣咧有地鐵有巴士去祈福嘅。旁邊好似就係嗰個咩嚟㗎啦？嗰個動物公園啊。係。即係長隆啊，咩水世界啊，動物公園啊，冇錯，飛鳥樂園咧，冇錯。你玩完你過嚟食燒鵝啊！地鐵站啊，呢邊就中村地鐵站，兜咗個圈，其實就係兜住呢個立交兜咗個圈。地鐵站喺度，中村站。呢度中村地鐵站啊，呢度行過去2公里啊，嚟燒鵝妹。我哋而家去 K11啊。其實冇乜宣傳嘅，長隆都開咗個 K11。係啊，廣州有2個 K11。旁邊啊新光快速，呢邊啊落溪橋，反正兩邊啦可以翻去。跟住長隆就喺附近啦。咁啊，呢度新開咗個商場，
K11啊，新世界嗰個門口就係地鐵站啊。個咩站啊？漢溪長隆站就係長隆地鐵站。K11 Select 喎，即係咩啊？優選啊，K11優選。可能係。地鐵站喺度啦。哇！唉，塞車塞到傻啊！哦，佢個超市係Eon啊。咁啊，旁邊就華潤嘅地產，啲新樓。呢度係番禺啊，廣州嘅番禺。車雲。哇，超大啊！超大啊！好低調啊！開咗都唔知喎，我哋冇咩宣傳。咁我哋喺 K11停車場，全部停滿啊！不知道如何是好。仲誇張過天河城嗰個啊！天河嗰個 K11啊！好啦，寧願再落多層。我仲唔多外散車嘅。我哋係頂樓啊，4樓，哇！呢度都有嗰個東源燒雞㗎，係啊，因為之前我哋喺北京路食嗰間咧，呢度都係有嘅，同埋嗰度好多人嘅，睇唔睇到？我哋嗰邊睇下啦，係一個打卡位嚟嘅，可以睇到下邊咁多人咯。呢個 K11 計幾好喎，嚇！唔似啊，隔離嗰啲 K11 天河嗰啲咧，都唔知喺度賣乜嘅。天河唔知賣咩？真係唔知賣乜嘅。熟品。係啊，呢度起碼我哋會見到永旺咯。起碼有多間永旺先啦。嗱，包括就對面嗰度又寫住嗰啲烤肉餅飯啊，咁啊未開門啫嘛。而且咧，佢好近地鐵站啊，呢啲位置唔平啊。真係有永旺超市啊，開咗啦。因為係假期啊，所以其實都幾多家庭客過到嚟嘅，咁嚟飲食食咯。同埋咧，呢啲裝置又真係幾得意嘅。嗱，好老實講，你話攞嚟賣咧，我唔知佢點賣法啦。尤其而家經濟，你估早10年8年咩？啱開冇幾耐。開咗冇幾耐嘅啫，9月20幾咯，9月底開嘅呢個商場係。呢個玉米小室，其實好多呢種啊，呢個啊，咁樣啊，有個蛋咁樣喺上邊有啲飯咯，仲有呢個叫做omakase啊，澳門、深圳、廣州、佛山、珠海就係冇香港海膽熱狗，哇！呢個勁喎！同埋咧，佢係講啊已經開咗門啊，行100米就到啦。仲有呢個勁啊，東源就係嗰日食燒鵝嗰個咯，嗰日。嘿，咁多人嘅，係燒鵝最吸引。先頭嗰度有排隊，呢度有排隊。開業大吉啊！雅瑤燒鵝。不過咧，好老實講啊，兩間燒鵝我都食過，我覺得先頭燒鵝妹會好食啲嘅。其實佢呢度都係現燒嘅，都係現燒嘅嚇。燒鵝妹有啲農家菜風味咁咯。要等18張台咯，我見到2人台。如果我哋而家要食咁，仲有咁多燒鵝，絕對唔會冇得食啦。仲有好多湯添喎，現煲啊！佢喺個商場可以搞得到咁樣，真係哇！就難以想像啊！喺個商場係可以咁樣用炭嚟煲湯，我第一次見。同埋咧，而家雖然隔咗玻璃，但係感受到裏邊都係好熱嘅。隔離係食壽司啊？唔知啊，睇唔出啊！日本嘢啩，我估火鍋啊！嗰啲唔係啊，嗰啲菌類啊，菇菌類啊。咁再往前行咧，可以睇到夜景啊！而家夜景啱好最靚，哇！就係呢度啦，好多人專程嚟到呢度打卡㗎，而且咁啱俾我哋撞到個夜景添，哇！係咯，就係熱咗啲啫，遲啲唔熱㗎啦。不過其實今日都算好嘅，早2日就熱啫。哇，好靚啊！K11係要搞呢啲先得㗎嘛，一大眾化即係餐廳其實最緊要，藝術品唔啱嘅，唔啱嘅。
呢啲咁樣嘅餐廳坐住出嚟望下咁幾好。番禺呢一邊咧發展係非常好嘅。番禺咧可以講係廣州近年嚟一個發展得比較好嘅地方。隔離啊，呢度起緊華潤應該都唔會封唔到頂啦嚇，咁靚嘅位置。咁呢邊係 K11 咧上邊咧應該就係唔係樓盤就係寫字樓嚟嘅新世界嘅。始終咧，我覺得咧新世界咧，即係你做商場啊，梗係啱嘅。始終咧都係賣樓實際啲嘅嚇。呢度仲要係寵物友好商場啊，即係可以帶啲狗狗嚟咯。咁啱呢度可以睇到日落啦。係食咩嘅咧？食張台啊，可能梗唔係啦。我諗都係嗰啲西餐嚟嘅，即係嗰啲叫輕餐，又唔係叫西餐。食兩條意麵啊，咁啊飽咗嗰啲咯，腸仔啊咁嗰啲咯。有冇收其他嗰啲啊？點解冇人帶貓嘅？冇帶貓咁樣綁住行嘅，淨係得啲狗嘅。狗都幾乖嘅，唔會啊吠啲小朋友。全部餐廳都坐滿咁滯，接地氣。呢度咁又係要等位嘅。哦，食梳乎有食牛扒。呢度係食擦鍋啊，即係嗰啲打邊爐啦，咁多人嘅喎，排隊好老實講，呢啲一定唔平嘅，無限量任食啊！嗱，嗰度話係放題嚟㗎，水火門啊叫做。交關嘅喎，我睇到個價錢啊，餐都唔平嘅喎，238，跟住最平係148。咁啊就係基本上就係食呢啲啊！哇，幾鬼多人！隔離呢度咧平啲啊，呢度咧食湖南菜，即係辣椒炒肉嗰啲咧。我上次去湖南就係一路聽住瞓覺㗎啦，呢度又多人嘅，哇！全部排滿。咁啊呢個K11搞幾好啊，起碼有啲貼地啲嘅美食，即係啲湖南菜又有啊。啲未開啊！仲有好多未開，綠茶又有啦嗱。上次我去深圳見過啦，好火爆嘅喎，綠茶又係。好誇張！佢裝修又幾得意嘅，話帶埋啲狗嚟咯，攞住 BB 車推隻狗咁入去。哦，間都爆棚。係咯，嗱呢度又爆棚咯，仲有氹啲小朋友玩喎。呢一個做得起嘅。係啊。即係有時唔一定話要嗰啲奢侈品牌。唔需要。哦，全部坐滿。係啊，而家幾點鐘啊？而家6點38分，又要排隊啦。前邊仲有咁喎，齊蝦與烤肉。其實咧，嗱，好老實講啊，我而家食飽咗，但行過幾間咧，都有啲係我哋即係你話會唔會入去咧？都會嘅噃。齊蝦與烤肉可以考慮下嘅喎，即係梗係唔係今日啦。啲綠茶咁都唔係話唔得啊，麻麻地嘅，係嘛？咁唔好啦。呢個可以啊，齊蝦與烤肉。佢唔係嗰種咧，通街都有嗰種嘅，即係嗰啲連鎖。而家咧嗰啲商場係醒目㗎，佢就算咧同一個牌子，可能其他鋪頭都有嘅連鎖式咧，佢喺呢啲餐廳啊都揾啲咩尊貴嘅特別版嘅餐廳嚟咁樣嘅分店。呢個鮮雞火鍋添，嗱佢係呢一種啊，將啲雞片起晒啲肉，咁樣等落去烚嚟食嘅橄欖雞煲。仲有個樓盤，仲要喂，好似幾好咁喎，唔知啊，梗係要查下佢樓價啦。我哋嚟到呢度，哇！嗰啲屋南嘅澳園城市天地幾靚啲屋，
廣州都有啲咁樣嘅社區啊。咁啊呢邊咧應該係啱起好嘅，即係查到啦，新世界。新世界㗎，呢度。應該係啦，我唔知啊。哦，呢度又係新世界喎。505萬，45,000蚊一平方。4萬幾一方喎。 5萬幾。就係係啊，嗱。樓下就係乜嘢啦？樓下就係 K11啦。咁啊，跟住樓下就係地鐵站啦。係啊，500幾萬咁咯。咁啊值唔值咧？見仁見智啊。呢個全新未入住，咁樣哇幾大個陽台，好闊咯，好企理。梗係企理啦，唔梗係企理啦，企理。唔係啊，係700嘅，呢個係700嘅，700。咁啊單價幾多先？單價咪64,000蚊一平方咯。都唔平㗎。係啊，64,000啊。耀盛專府。咁至於附近嘅樓盤咧，先頭講話隔離都幾靚喎，澳園天地咧就爭好遠啦，喂你睇下，喂你睇下，哇爭個0喎。哇咁誇張嘅？係啊。你睇俾我睇下。你唔過去隔離，澳園天地應該就係前邊右邊啊嗰塊牌嗰度啊。51萬，哇！係一萬幾蚊一方啫喎嗱。即係你話，譬如喺廣州，其實幾企理㗎。係啊，如果你話喂買呢啲新世界呢啲新樓買唔起6萬蚊一方，咁你可以買呢啲舊㗎嘛，仲要咁喎，二手嘅，佢呢度寫埋萬幾蚊一方啫嘛嗱，呢啲。呢個寫埋啊19年嘅樓嚟㗎，佢係住宅嚟㗎，唔係公寓嚟㗎，租5000蚊一個月啊，3層啊，複式。呢啲啊，你複式先啊，複式先啊，佢話3層啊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真係嗱，你隔離啊 K11啦。唔係你，因為咧你住唔慣啊，龍津路啊、西華路嗰啲，一定係番禺㗎。好多人住唔慣嗰啲荔一定係灣老住唔慣城區嘅嗰啲啊。我哋都開始唔係好慣，真係慘。真係慘喎，一定係呢啲嘅，萬幾蚊一方喎。即係譬如呢個公寓嚟㗎啦。公寓都冇問題㗎，類型係公寓其實公寓都冇問題。公寓都冇問題。真係啊！你譬如你喺廣州，你呢啲性價比高，有時你買樓你係要佢個配套㗎嘛。嗱，如果唔係公寓，50幾萬你有地鐵有 K11喺廣州，咁你仲想點啫？如果你唔係公寓係住宅嘅，賣150，咁你揀咯，咪你揀公寓定係住宅㗎嗱，咁啫嘛。咁你呢邊就係咪呢度爭個0咯，爭個0啊，差咗5倍。點止啊？咪你讀書咯，學位咯，咪就公寓咪就係冇學位咯。係啊，50萬得啦。係。其實我好中意呢啲，特別而家咧單身人士多。如果你話唔結婚，唔需要喺廣州嘅學位，其實就係呢啲公寓幾高性價比啊嗱，性價比高，近地鐵。近地鐵啊嘛。公寓。即係尤其好似我哋呢啲細路仔都唔使揾，要靠個學位嘅咧，咁咪。係啊，又或者譬如嗰種咧，喂，我要喺，好似上次有個觀眾講，喂，邊度最高性價比啊？佢話佢想退休，如果你係想退休，你就係揀呢一種公寓，你唔好揀住宅。嗱，呢個啊，收租啊，嗱呢個咁啊嚇。50萬嚇嘛，假如你50萬每個月收租就4800啦。咁犀利？係啊，咁你一年都收6萬蚊，係咪？呢6萬蚊7、8年都收翻晒咯。係啊，特別咧，對於退休嗰啲，我即係依類型嘅公寓型嘅，你買嚟退休啊咁樣，你其實係值嘅幾廿萬。嗱，你話，我唔公寓。一拎過嚟，華潤仲起緊啦，未封頂，51,000，咁你揀喎，係咪先？咪爭個0啫嘛，係啊！呢啲一定係咩都齊晒。呢啲啊4房2廳2衛，咩都齊晒啊！你可以啊，即係嗰啲學位啊，嗰啲啊全部齊晒啊！咁爭個0咯。咁你退休你唔使啊，你唔使買到咁駭人聽聞啊！我真係覺得係咪？呢咁如果你話我手頭上有好多個小目標嘅。咁嘅，而家係揀呢啲咧，傻嘅咩？係咪？咁但係如果你話辛辛苦苦喺外邊賺到嘅錢，又係都要翻嚟廣州退休，呢啲幾好啊！ 1萬蚊一方嘅啫，係呢啲公寓。
咁你買咗之後嘅咧，咁你門樓下就係 K11啦，係行過跟住嚟，又有地鐵站啦，地鐵站咁你又可以番禺食燒鵝啦，係啊，咁你就係最高性價比啦，唉，而且唔通你仲翻去龍津路咩？你仲可以享受到廣州嘅醫療，嗯但係呢類型嘅公寓咧，就廣州嘅教育就享受唔到㗎啦，就係啦，冇學位咁啦。但係你個細路仔都咁大，都唔會翻嚟呢度，即係好似我哋咁啫嘛。呢種係啊，你嗱，你睇下後邊嗰棟，你又覺得近期會唔會拆咗佢啊？你睇下你有冇100歲命先，就係咁簡單啊！好似我哋咁樣嗱咁樣。100你會歲命有冇？唔理嘅咧？到佢產權結束之後咧，你係可以續期嘅。可以續期嘅。咁啊，呢啲咪最高嗰啲第日先講啊，2007幾年嘅事情係嘛？2007幾年唔講啦，唔理啦。嗰陣外星人都佔領咗地頭咯。係啊，咁你諗咁多做？諗咁遠做咩啊？最緊要你手頭。而家開心咗。係啊，你有手頭有幾多錢，你就揾啲咩嘢。冇錯，我哋好堅持。即係千祈就唔好有咁大個頭，你先至帶起咁大嘅頭。我身邊都聽唔少古仔，疫情前置咗業嘅，為咗小朋友讀書，跟住疫情嚟啦，咁真係眼都擎晒啊！唉，啲錢攞嚟食燒鵝唔好咩？係嘛，幾開心你啦！慳翻啲錢嚟食啊，即係嗰啲雞邊爐啊、打邊爐唔好咩？幾香啊！喺呢度聞到。先頭咧，如果冇食嗰個燒鵝，我要喺度排隊嘅。下次試下呢間。嗱，而家最興食呢個㗎，潮汕嗰邊傳過嚟㗎。橄欖雞煲啊，好好食。咁啊，食雞廣州人你已經係出名夠食得好㗎啦，奄尖㗎啦，再加埋個橄欖湯底，啲雞肉片出嚟，然之後咧你仲可以再叫其他添，咩啊雞子啊、手打牛丸啊，各種咯。呢啲咧炒米咧就擺喺個煲底下邊，3蚊一份嘅，煲完嗰啲雞汁嗰啲湯落去之後，哎呀好食到不得之了。哇！而家過幾日要嚟試下先得，貴到好離譜咩？又唔係噃，120蚊、130蚊嚇，唔夠加埋啲牛肉啊、菇菌啊咁，呢個幾好啊！始終呢度都係 K11啦，都係會有啲藝術品賣下嘅，譬如一個花樽，顏色欣賞。行咗咁多個餐廳啊，最少人對面啊，日料啊，Omakase啊，係啊。我哋街都未曾開得晒啊！未開得晒喎，開晒應該幾旺。急急忙忙咁開，我覺得佢係。同埋佢有個好嘅地方就係近地鐵站，真係好近，因為唔係個個人揸車嚟㗎嘛。係啊，你近地鐵站好緊要㗎。長隆啊，公園啊，係一個內地中國內地咧嘅遊客嚟到廣州咧，係好中意嚟嘅一個地方嚟嘅，係好玩嘅。咁其實你係可以食住佢嗰啲人流啊，包括我哋先頭食飯都係咁啊，後邊嗰兩個妹妹一睇就知係嚟長隆玩。咁啊，長隆附近有咩好嘢食咧？番禺咁啊，食個燒鵝咁啊，你順便又可以嚟行下商場，成個配套齊晒啦。層就小朋友嘅玩意啦，不過就賣鞋㗎啦。第二個咧，前邊係有機動遊戲嗰啲夾公仔嗰啲咧，應該係嚇，或者賣童裝啦，咁啊幾旺嘅商場。希望咧，因為遲啲都係咁旺啦。不過嗱，好老實講啊，喺廣州咧，其實啲新開嘅商場咧，呢邊嘅商場係幾旺㗎。南村萬博啊，幾個都已經不得了啦。係呢度都仲有好勁裝修味啊！佢好多有啲鋪頭仲喺度裝修緊，好急啊開得我。係，可能開得急啲。梗係急啦，為咗國慶之前。梗係要咁嘅，係嘛？唔好咁唔嗲唔吊，要跟上個節奏啫㗎嘛。早一日開早一日揾錢唔好咩？對面賣化妝品啊，呢啲咧就叫可以將啲客人啊，呢啲機動遊戲啊，就可以將啲客人留喺度時間耐啲啦。咁每一個商場咧都係盡量想咧將啲客人啊留耐啲時間嘅，你唔好似中華廣場咁掂行掂過唔掂啊嘛，玩下呢啲咁啊又一日啦，玩開心啦食啦，成日咪喺度消磨晒啦，又有凳坐啊咁嘅噃。我仲有澳洲菜食啊，澳洲菜又係食呢啲嘅啫，健康。同埋呢個係
羊肉嚟嘅，應該係有啲醬汁咁。有呢啲添，都係啲腸仔啊、菜啊、豆啊咁咯。我都未開。其實佢呢啲已經租咗㗎啦。係啊，呢啲已經租咗。咁佢只能係點咧？就寫住就其他嗰啲鋪頭嘅指引咯。呢個賣寵物嘅。呢個係唔知賣咩。咁同埋啦，仲有呢個添啊嚇，因為財大氣粗係唔同嘅，嗰啲細電話公司下邊嗰啲牌子，咁隔離呢邊仲有健身添，哦，度仲有賣投影儀添，哦，又或者隔離呢個係賣掃地機嘅，層咧餐廳少啲啊，冇先頭樓上咁火爆㗎，不過其實都算多人㗎啦，比我想象中。賣啲電子產品啊嗰啲咁咯，或者健身啊咁咯嚇。前面有鯨魚花園，我哋去睇埋佢。嗰度應該係半戶外嚟嘅。終於嚟到呢個就係呢個澳洲餐廳啊，800折，喂都多人喎又。而家咧廣州人真係中意食嘅，所以咧呢間 K11咧個定位精準啊，揾啲好啲嘅餐廳嚟，自然就有人氣啊！你淨係賣嗰啲 T 恤啊、限量版啊，冇人㗎，唔會有人㗎。幾香添嘛？係啊，老亂亂食得幾開心啊！呢個唔錯，呢度都唔錯。我再行出去就係先頭，我哋喺樓上見到嗰個鯨魚花園啦。呢個商場有個好處就係好多戶外嘅區域啊，好似呢度咁就係啦。哇，好大下添喎！係啊，啲狗喺度 gathering 啊，即係開 party 啊嚇！啲睡床俾啲小朋友咁啊挨下啦，前邊嗰度又有啦。天氣再涼爽啲咧，呢度好火爆，買杯嘢飲，咁喺度坐下，同埋啲地方都幾乾淨。呢度仲有一個半戶外部分係機動遊戲啊，唔係呢個係個鯨魚啊，似一條鯨魚造型，啲小朋友會開得開心。咁啲阿爸阿媽咪喺嗰度坐下咯，小朋友咪喺上邊玩咯，幾好啊！有狗狗呢個角度睇過又靚喎，可以一路望過去睇晒嗰啲番禺嗰啲高樓大廈，應該就係呢個方向。果然不錯啊！呢度咧仲近長隆啦，已經就係近到咁凄涼啊！過一條馬路你就過得到嚟㗎啦，係嘛？哇！以前我細個唔係個女細個，唔係我細個啊，去長隆嘅時候咧，搞好多啊，又要坐地鐵轉到嚟呢度，又要行入去，坐一部幾遠嘅巴士，幾辛苦啊！坐成2個鐘啊！係啊，先至嚟到番禺啊！係啊，咁啊去長隆咁你喺嗰度，如果你係外地遊客，梗係長隆玩啦，玩完啦咁啊過嚟呢度 K11，哇正啊！玩到夠啦，咁你就喺入邊打車或者你坐地鐵都得，咁啊再翻去酒店，係啊，幾好啊！我都話真係。番禺呢幾年真係搞得幾好嘅，呢5、6、7年啦。直不停啦。疫情之後應該係講。同埋呢個商場幾好啊！呢個商場幾有戶外，小朋友玩得開心。佢比較接地氣啊。即係比天河嗰個賣。係啊，賣嗰啲唔知賣咩嗰度。咩 Dior 乜，反正真係世界名牌嗰啲咧，嗰啲啊高人氣啊。因為嗰啲你唔係日日買㗎。係啊，但係你上邊嗰啲餐廳你可以，你理論上可以日日食㗎嘛。就算唔日日食，我一個星期1次得啩。LV 嗰啲你唔係一個星期買1次啊。係啊。係咪先？仲有而家消費降級啊！帶埋啲舊狗嚟咁，你嘅生活幾好幾舒服。唔同以前㗎啦嚇，地鐵又方便咗啦，又或者你又可以去食燒鵝啊、燒排骨啦，先頭嗰度。係啊，又可以嚟長隆玩啦。其實廣州都好多嘢玩㗎。如果你帶埋小朋友更好，
我覺得呢個商場整得幾好。係啲小朋友今朝喺長隆放完電，而家又可以再嚟放下電啦。今晚好瞓。嚟到影片嘅後段咧，我哋去吉之島行下，但係喺邊咧？我哋沿住呢條路一路往下邊行。珠江新城 K11好似都有餐廳，但係真係唔係好火爆。好貴，因為鋪好少。係啊，選擇少啊。反而你話講到香港都仲好啲，即係講餐廳啊，我淨係講餐廳 ，OK。咁啊好多嘅香港 K11餐廳，廣東人一定係要有餐廳先得㗎。其他我哋唔同啊，譬如上海嗰啲要買衫咁，我哋唔使㗎。你好食就得㗎啦。啲人一日話你講係啊，講咧唔買名牌。唔買嘅好少。大佬嗰度成間 K11，你日日去買啦。係啊。開咁多間嗰啲係啊，我哋廣東人。又有啦，仲有。即係因為天氣熱啊，係啊。即係嗰啲奢侈品。即係就算係唔好講奢侈品，就算係名牌，譬如 Gucci咁，跟住之後嗰個靚女都係着件 T 恤嘅啫嘛，平都唔平，但係都係 T 恤嚟嘅嚇。咁樣行落去。即係一路咁樣行。沿住呢度咁樣行落去，樹木好多，好多。嚟到係嗰種咧，有戶外又有半戶外嗰種咧，我好中意呢一種。冇錯冇錯。即係我好怕正街嗰種，滑嗰頭正街。係啊，呢間係賣雪糕嘅，睇唔到幾錢啊！哇，貴過哈根達斯啊！40幾。貴過哈根達斯，走。40幾蚊。咁我哋一轉頭又落翻嚟室內啊！前面仲有香港燒鵝瀨粉茶餐室。哦，又係咁樣排隊喎，真係犀利。都幾多細路仔嘅。係啊。呢個賣嗰啲小童裝啊，應該係呢個又係童裝，哇！好多童裝賣喎呢度嚇，唔好以為啊茶餐廳冇人我唔係觀塘啊，其實觀塘。香港燒鵝餐廳。燒鵝瀨粉啊！佢嘅瀨粉應該係同東莞嗰隻。係應該係，都係要排隊。急住開啊嘛！急住開咧，算出租率應該幾高。尤其如果有意向嗰啲客戶嚟到睇見咁樣，佢真係好快就會落㗎，係啊，落就博取㗎啦嚇。因為佢唔係話嗰種重型奢侈品嗰啲。係啦。嗰啲好高級嗰種。佢高級生人勿近嗰種，唔係。幾萬蚊一個袋嗰種，唔係嗰種。睇見啦，地鐵站同埋超市喺前邊。咁啊，仲引個伊昂入嚟幾好啊！對面仲有賣衫㗎啦 ，T 恤啦嚇，好多係啱開門，有花籃啊！呢度賣牛仔衫，連 Nike 都未開。好急啊，開得！係啊，前面特斯拉就賣緊咯，特斯拉就唔係好難搞。仲有咧，宣傳好低調啊！好低調啊！地鐵站幾個咁樣講下。我都拆唔到，後尾先至睇到。係啊，小紅書買廣告啊嘛。係啊，真係新世界真係就低調。低調。哦，落到嚟呢度有好多人喎。嗰邊係賣車㗎啦，中間係賣無人機啦，後邊係賣 iPhone 咯。咁中間呢個係賣嗰啲公仔啊。哦，就係上邊嗰個公仔嗰啲啊，梵高啊嗰啲咧，蒙羅麗莎嗰啲啊，嗰啲公仔啊喺下邊賣。咁仲有一邊睇書一邊飲咖啡嘅書店咯。而家咧內地好中意呢啲嘅，即係佢一方面咧係有價值，即係提供到情緒價值；另外一方面咧又可能會抽到靚嘅盲盒咧，又可以攞嚟炒啦嚇！啲凳咧俾小妹妹喺度影相，啲藝術設計，係啊，藝術品嚟㗎。嚟到負一樓一樣係咁火爆喎，同埋一樣係咁多餐廳喎，連大家樂都要排隊㗎喎，係咪？大家樂喎，同埋右邊呢度係呢個食咩咧？食日式料理嘅，又係咁多人喎。哦，嗱，咁樣排隊㗎喎。哦，拉麵，日式拉麵，榕樹下順德菜啦，又係排隊，而家已經7點半。大家樂都要排隊喎，
新店開業，咁我明啦。幾好生意啊！點幾棟咁樣爆棚。嗱嗰啲呢啲咁嘅陝西麵，係啊，陝西麵都咁喎，叫號喎要，佢估唔到啊可能，因為近地鐵站啊真係。我覺得佢餐飲仲未夠啊，仲未夠，仲可以再多啲，係再開都仲得。真係，真係仲未夠餐飲啊！我係呢邊又賣下啲嗰啲童裝啊，寵物嗰啲係嘛？哇！寵物用品啊，都係每層都有咁滯啊！係啊，好好賣啊！而家呢啲生細路仔有乜計啊？係啊，有佢嗰度係寵物又好相隨。哇！呢個商場真係行都有行。哇！落咗去停車場啦，其實我哋唔係好中意啲地下停車場，不過佢有好處咧就係，首先你要記得自己係幾號車位啊嚇，咁佢咧就會有埋指引俾你嘅，啊幾方便。同埋咧有一樣嘢我中意咧就係啲燈夠，我好怕地下停車場嗰啲燈太暗㗎，好似好恐怖咁㗎。有嗰個指引咯，我揾唔翻。轉右咯。話説咧，我哋而家咧仲揾緊停車位啊，咁啊要重新去翻嗰個電梯落喎，咁啊經過東源酒家仲喺度排緊隊喎，咁啊排咗幾輪㗎啦，唔單止淨係呢一輪嘅，依家咧我哋就要揾翻嗰個電梯係邊個啊？前邊嗰度。哦，先流落去巡咗一輪，巡唔到。落到去好難揾啊！係啊，連個保安都唔識嗰下先得意啊嘛。保安都唔識喎。太新啦個商場，要揾翻嗰個電梯口喎。係啊，所以我有個順德嘅親戚咧，佢話好唔中意地下停車場，即係當時我係唔知點解嘅，以為人哋嬌生慣養，其實唔係嘅，揾到你驚啊！好似係啊，好似係。一定係嗰邊。應該係啊，終於認得啦！我哋一出嚟咧就係呢度，呢個賣家私嘅，就喺呢度入翻去。好似好多燈咁。就喺呢度啦。哦。所以喺內邊喎，之前爺哥喺內邊揾電話。一出梯就揾到啦。所以一定係咁樣揾車嘅。翻過嚟天河區啊，小蠻腰就喺隔離啊，廣州站。佢係射埋啲燈上去做嘅，今日唔知點解唔射。好正啊！其實珠江新城嘅設計。你就算去到深圳咁樣，其實都即係佢珠江新城嗰個規劃，即係錯落有致啊！再加上旁邊係廣州塔隔住條江啊，呢邊係琶洲金融城啊。咁啊，呢條係獵德大橋啊。嗱，呢度着燈啊，呢邊啊着燈啊，呢邊有遊客啊嘛。遊客嗰啲慳翻啲電。